其實如果用一個字去形容我哋同員工嘅關係咧，我相信用一個咧好 close 呢個英文字咧，我哋其實咧好親切。因為斯林美容咧由2個女仔到而家我哋超過200個女同事咧，其實咧大家咧個凝聚力都係好強嘅。咁最主要嘅原因咧，當然咧係一定有賴我太太嘅努力啦。我太太由開始嘅時間到而家嘅時間咧，係只有越變越好，越變越關懷一班同事。其實喺咁多年以嚟，包括咗現在嘅時間，我太太都係咧，就係每日不斷咧去巡每一個鋪。當然，個巡鋪直到唔係好簡單，行到去到簽個簿走嗰個巡鋪，而係真係坐低同經理、同顧問或者同前線嘅同事咧，大家去分享下啲經驗。當佢哋遇到困難嘅時間，點樣問題咧，我哋可以解決，幫到佢啊。或者生意唔係好好嘅時間咧，係鼓勵佢；生意好嘅時間，去小心唔好太多 over 咗嘅服務承諾俾客人，令到自己咧係進入一個咧係一個風險喺度。咁呢樣嘅態度咧，就係我從佢身上學得非常之多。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佢對啲女仔真係好錫啲女仔嘅。佢喺啲行業都好多人傳聞嘅咧，就係佢定時定候煲湯水啊、整沙律啊、甚至乎煲粥啊或者等等嘅嘢咧，即係佢哋每一樣嘅事情咧，佢都係從關心啲女仔身上開始嘅。咁所以呢一樣嘢咧係能夠令到我哋公司嘅凝聚力咁強。咁我哋其實好似個 family 咁咧，呢個真係形容詞都好啱。不過咧，以一個家庭式嘅管治而進一個企業嘅管治咧，其實咧我哋都遇到一啲瓶頸嘅，因為家庭式管治某程度上都係兩公婆或者係一個我哋自己好主觀嘅願望同埋態度咧，係講俾佢聽點樣做，人為人治嘅精神比較大啲。但係由2個、20個或可能會容易處理，但係去到而家超過200個同事咧，我相信咧企業管治呢樣嘢咧係難免㗎啦。咁但係我哋都希望啦喺中間咧係能夠係拿捏得準一啲，能夠平衡翻各方面嘅同事嘅利益或者公司嘅利益。咁呢樣嘢咧，我同我太太有信心做得到，慢慢進入一個企業管治嘅。喺我哋行業嚟講咧，我哋係喺創作上可以講係一個比較大膽嘅風格。咁但喺營運上咧，我就唔同意。我哋係一個比較穩健嘅公司。首先講講喺創作上點解我認為大膽咧？因為咧係一般嚟講咧，美容業咧佢哋好多時咧都係用一啲比較可以用誇張嘅手法。或者一啲咧係比較咧就係大膽嘅字眼，去話俾客戶聽，我可以保證你點，保證你點。咁但係我發現呢個情況咧喺我嗰個自己嘅諗法裏邊咧，我唔係太接受同埋認同。咁所以從開始我哋做呢一個市場推廣，將個品牌建立嘅時間咧，我哋都認定咗我哋市場嘅定位係啲咩公司。或者我哋最 concern 最關注嘅係啲乜嘢？咁所以正如我講啦，品牌背後就係一個信譽嚟嘅嚇。咁所以咧，我哋咧從呢一個開始咧，我哋不斷咧都係主張咧，即係我哋創作可以大膽，但係承諾咧一定係可以大家做得到嘅，我哋先至係出現呢個訊息俾客戶層。起用周秀娜咧，其實一個咧好偶然嘅機會，回顧翻用少時間去講咧。就係喺08年嘅時間咧，當時咧我哋發現我哋嘅品牌咧已經係超過咗20年、22年㗎啦。咁我哋覺得俾人一個老氣嘅感覺，亦都咧行內雖然有一啲同業認識，但係喺市場咧係根本整個市場裏邊，或香港市場裏邊，或者東南亞市場裏冇人知道呢間公司存在嘅。咁我哋既然去要改變我哋重新包裝嘅品牌嘅話咧，我哋相信咧，我哋一定要諗下點解啲客唔嚟我哋嗰度。因為如果離開斯林嘅客咧，佢哋對斯林嘅認識已經好深㗎啦。咁就算我哋點樣去做同樣嘅模式咧，佢哋覺得都係一樣嘅啫。如果同樣模式對啲新客嚟講咧，佢更加唔會接受，因為你哋都係咁樣嘅，我都唔睇㗎啦。咁所以咧，我突然間有一個諗法，我哋點樣可以喺纖體市場咧係分一杯羹咧？咁於是乎我就定咗4大元素。一，我哋要揾個咧係好有活力嘅代言人。活力，跟住第2個條件就係青春。第3個條件就係有我哋斯林品牌嘅性格，因為當時咧我哋已經係有一個咧係女性嘅性格出現咗。我哋喺李亞男嗰個 campaign 裏邊咧，我哋都用咗啲字眼，就係話性感我感，素顏我感。呢個係反映咗而家咧係社會上一啲女仔咧，佢扮靚唔係為其他人扮靚，佢自己係喜歡嘅。
我要求嘅，我可以選擇嘅。咁呢個女士嘅態度咧，而家咧亦都係已經成為一種風潮㗎啦，即係女仔自話事。咁所以咧，我要保持翻佢今日性格，而最重要喺纖體市場裏邊咧，佢哋全部都係要瘦、要瘦、要瘦、要瘦。咁我哋咧覺得咧，唔好話就係好似一定要減磅即係先做靚。咁我哋咧就諗咗下，可唔可以另一個態度去睇咧？就係一個比例合乎比例、好靚比例嘅身形。咁所以咧，我哋用咗 Bikini Body 呢一個概念去做一個恰當嘅身形。每個人身高或者唔一樣，體重嘅成因唔一樣。咁綜合咗咁多嘅條件，青春活力有性格，同埋一個係 Bikini Body， 我哋 casting 超過20個模特兒啦、藝人啦咁樣，但最後我哋選擇咗阿 Chris 周秀娜。咁當然啦，佢喺呢個 campaign 裏邊咧，我哋係達到一個雙贏嘅效果嘅。咁呢一個係我哋喜出望外嘅呢個情況。咁所以喺創作上咧，我哋係可以係講係創作係大膽。但喺營運上咧，補充翻就係我哋都係一個比較穩健嘅公司嚟嘅。我哋唔借貸咧，其實咧就係某程度上我哋咧就係因為冇時間表啊。由於間公司係我同我太太係努力去做，我哋覺得咧，我哋做每一件事應該早去開個分店，個分店應該係最好嘅服務俾嗰邊嘅客戶，就唔係話要開幾多間，有個時間表設定俾壓力自己。咁所以當我哋嘅資金足夠，賺到錢翻嚟。當我哋訓練培足嘅人才，或者招聘到好嘅人才，有人，仲要有一個好恰當嘅地方，係配合咗我哋嗰個品牌嘅態度或者品牌嘅形象嘅。咁我哋呢3個條件，我哋就會開一個鋪。咁所以你會做得好舒服亦都係朝呢個方向去做咧，就能夠咧渡過咗我哋係金融海嘯、金融風暴呢個情形。咁沙士對我哋影響亦都好輕微。咁就係因為我哋咧係不借貸。咁呢個係到時而家為止，我哋咧奉行呢個態度去做嘢。